康專家教你滋陰補陽、補氣補血嘅四物湯，仲係改良過嘅加味四物湯，味道鮮，功效好，啱晒一家大細啊！林太推薦嘅丹參田七烏雞湯，又適唔適合佢嘅寶貝女女飲呢？養生湯馬上同你分享。靚湯時間到啦，歡迎大家收睇養生湯吓。嗱，我諗咧有好多嘅女性朋友咧都同我一樣，曾經有過一個諗法，就係咧喺嗰個冇乜化妝品、護膚品嘅年代，嗰啲古代嘅美女，佢哋係點樣去維持自己白裏透紅同埋呢一個水嫩幼滑嘅皮膚嘅咧？嗬，嗱，其實我哋當然大家都知道，真正嘅靚咧唔係靠化妝化出嚟嘅，而係由內而外咁煥發出一個白裏透紅嘅膚色。所以咧，今日啦，我哋為大家準備要介紹嘅呢一款湯，就真係啱晒所有嘅女性朋友飲噶啦。到底係咩湯？唔使心急，我哋馬上請阿劉繼雄醫生出嚟同大家介紹下。20年專注中西醫保健嘅劉繼雄，係佛山市中醫院首屈一指嘅治未病健康專家。佢推崇人體分9種體質進行藥膳指導，喺藥材同食材相搭配嘅百味湯水中尋找養生之道。9種體質9種湯水，我哋一齊嚟聽聽劉醫生嘅靚湯養生寶典啦。面色晦暗、皮膚乾燥、周身骨痛，呢個咧就係淤血體質嘅重要特徵。今日咧，我向大家推薦一個能夠行氣活血、去瘀養顏嘅加味四物湯。今日呢款加味四物湯嘅材料有當歸、川芎、白芍、熟地、紅花各5克，鮮排骨500克，杞子15克，圓肉20克，薑片係4片。劉醫生，嗱，我哋今日嘅呢一個加味四物湯啊，咁我哋嘅材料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吓，有排骨啦，咁然後呢個咧就應該就係我哋所講嘅四物裏邊嗰4樣材料咯。咁分別有呢一個川芎啦，呢個白芍啦，當歸啦，呢個係熟地，係啦。咁啊，然後仲有咧就係有啲嘅紅花啦，杞子啦，仲有呢個係圓肉啦，同埋少少薑。咁就係我哋今日呢一個湯嘅全部材料啦。係啦，嗱，我哋講翻啦，其實咧呢一個四物湯啊，咁佢係一個好經典嘅搭配嚟嘅。四物湯咧係一個經方，有一個叫做四物歸地卓乳功，調血補血此方中，呢個係補血調血嘅中方，即係話老祖宗留落嚟嘅一個好一個方嚟嘅。嗱，我哋先睇睇呢個幾個材料。呢個咧就係熟地咧就係佢咧就係滋陰補血，有呢個咁嘅功效。除咗熟地，其實仲有生地嘅喎。冇錯啦，熟地咧可以側重於補血嘅方面，溫補嘅，滋陰溫補嘅。咁生地咧？生地咧就係涼血清熱嘅成分。如果你咧就係屬於一種熱底，咁你就用生地，就唔好用熟地啦。唔好用熟地。當歸我就知道咧，真係我諗係女性都知道呢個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嘅一個藥材嚟嘅。無論係煲湯啦、煲藥啦、糖水啦，月經之後煲個北芪當歸紅棗紅糖水，2-3日就補翻啲氣血，好好嘅。咁咧就呢個當歸其實佢分當歸頭、當歸身、當歸尾嘅喎，又有講究啊！我唔識喎。當歸頭咧，佢側重於係止血，當歸身咧就係養血，當歸尾咧就側重於行血。頭身同埋尾其實真係佢個功效都係有啲唔同。總嘅嚟講都係有啲活血啦、化瘀啦，所以就好啱我哋女性，尤其咧，比如即係你話齋經後咁樣咧，飲翻個咁嘅湯咧，調血補血。今日講咗一個咧，就係加味。實所講嘅係咪就係加呢個紅花？冇錯啦。其實紅花咧，我對佢嘅認識最初嘅認識咧，就係睇一啲小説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宮廷劇啊嚇。咁一講話紅花係要嚟墮胎嘅喎，聽落都驚驚地啊。佢咧就係有一個活血去瘀。活血去瘀。咁如果你係懷孕啦，咁佢係會有呢個